Hello，我係阿偉。今日咧，我哋唔講鬼。今集咧，我哋就會重溫翻年頭我哋喺另一個 channel 偉 TV 嘅一集，內容咧就係關於唔同風水師傅對於啱啱過去嘅一年嘅樓市預測，睇下邊個師傅最準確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片。生活喺香港咧，其中一件最關心嘅事咧就係樓市啦。而每年嘅年尾至到年頭咧，各大傳媒咧都會揾啲玄學家咧就去預測來年嘅香港樓市升跌嘅。咁我哋咧就喺度總結幾位風水師，即係玄學家啦，對來年嘅預測。2025年就嚟了啦，就開始跌啲跌啲跌啲。第一句大家就見到嗰個問題啦，人哋供樓供唔起啊，內心撈撈亂，你唔知嘅咩？好煩㗎。我想話俾你知啦，唔會狂升，都唔會狂跌，就係平穩。點解咧？係有個原因㗎。首先，啲人都覺得，咦，冇做咩買呢層樓咁貴，我買嚟做乜嘢？你供一層樓啦，供成世3代，可能佢下一代要祖宗18代，好多代都未供完啊！最少20%，跌20%，最少。你肯定跌2成係咪？肯定。啊！我講啲嘢，講出做啲嘢，我一定係肯定。今日等出年先咁等結局。近年大熱嘅七師傅，經常喺各大傳媒出現，相信大家咧都睇過七師傅叫人唔好買樓嘅影片㗎啦。七師傅咧就預測今年嘅樓市咧最少下跌20%。如果睇地產呢，我覺得一般需求嘅住宅呢係唔錯嘅，或者一啲呢就基本嘅住宅呢係有機會樓價趨向穩定，甚至乎有一啲升幅嘅。咁但係豪宅呢就要小心啦，唔係太發揮嘅。而羊呢近火嘅土嚟嘅，咁所以呢羊年呢，你發現其實好多次羊年呢情況呢就係去到一個反彈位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要務求一個反彈位呢，就可能仲要忍耐下。但係蛇年係會比龍年呢理想嘅，同埋好嘅旺嘅月份呢會係較為前段，所以呢就會帶起咗個市。整體上面東南南去到西南呢4個方位呢，流年都唔錯喎。北區呢其實係一個大勢所趨，咁亦都係南山北水嘅。不過北區呢會有一段時間呢係大興土木，咁所以住底下呢就要識得點樣去處理咯。李成澤師傅呢就比較難去斷定嘅，佢呢就話一般住宅需求或者基本住宅需求呢都唔錯嘅，甚至呢會有上升嘅空間。而豪宅方面呢，佢就唔睇好。而根據過往呢，每次嘅羊年樓市嘅表現呢都唔差嘅，準買家呢再根據羊年去做買樓嘅部署。點解會升咧？唔知啊，我唔識啊。唔係因為啲人成日都想唔知點解想啲樓嘅可唔可以跌得咁勁啊？點樣啊？跌得勁，你咪有機會入市咯。喂，我由上年都話叫人哋唔好買樓，而家跌到幾平，你係估唔到㗎嘛？但都唔使買住，儲下錢先。係，好似我哋呢度啊，我哋大家仲有好多嘅廣告要拍啊，嗰度我哋儲下啲現金先，跟住之後先入市，唔好咁心急。仲有更好嘅機會喺後邊。冇錯。楊天命師傅咧就認為香港經歷完2024年嘅跌市，雖然已經跌到好平啦，不過現階段咧都唔使買住，儲下錢先。Cash is king。楊天命師傅咧冇好明確咁講樓市咧係會升或者跌，不過咧就強調唔使入市住，我會認為係平穩偏向下嘅。所以龍年咧就啱啱係恐慌嘅最後一年，咁啊到蛇年開始咧就開始恢復啦，經濟咧就應該氣氛咧就會相差好遠啦，地產啊、股市啊就會比較活躍啦，好多大企業咧就開始興旺啦，個樓市咧就唔會話點樣即係再低㗎啦，對成個經濟係比較有信心咧，咁就自然就會個樓市會活躍一啲，我就覺得係值得買樓嘅。蛇年開始咧就南方嘅火咧開始興旺啦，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多人會回流。盧恆立師傅咧就根據佢嘅玄學見解咧，認為進入九運嘅蛇年，剛剛過咗樓價大跌嘅龍年之後咧，香港嘅股市同埋樓市咧都會有唔錯嘅表現。
點都要睇翻經濟嗰個金水木火大循環嘅，所以樓就12年一個循環嘅，樓真係12年㗎，你唔好睇1年啊！咁我哋而家唔做嘢，然後等27先唔做嘢係，你而家係買收貨，睇你夠唔夠實力。其實而家可以買嘅，趁佢弱。你夠實力，你收貨。你而家唔係睇26、27要賺錢啊嘛，你唔係話我25買26、27我要賺錢，咁你25、26、27買等2028到2033先賺錢啊嘛。所以樓唔係睇1年嘅，係啦，25、26、27你覺得你有需要嘅又抵嘅，咁你而家入貨就抵過我早幾年叫你入貨啊嘛，係咪？早年冇價值噶嘛。買樓你唔好當買層樓，我成日教人哋個理念，啲人都係喎，一層永遠唔會加你租嘅樓，供咁多就咁多啦嘛，利息高低其實可能爭1000幾百。咁你人哋加租唔係加你1000幾百噶嘛，所以就係叫人個心態就係，如果你有能力係買一層永遠唔加租，而你又可以搞下裝修嘅樓，係自己又住得開心。係啊。咁所以啲觀眾都話2027年係樓價最低嚇，先至唔知㗎啦，千祈都冇揾過最低。如果啲想沽樓嘅人，因為咧即係好多人都即係呻自己成日都沽唔到樓啦，因為個樓價太平。好難啊！你沽你唔平20%都好難沽得出去。捱到27年先沽咪得咯？唔係啊！如果有實力嘅就28秋天之後，就唔係27都係低啊嘛，驚就等佢真係升翻，開始升勢嘅時候。係啦。蘇文峰師傅呢，佢嘅睇法呢就係樓市唔可以單單咁睇1年嘅，12年呢係一個循環。現階段去到2027年呢，樓市都係偏弱嘅。不過如果你有實力可以坐貨嘅，而家呢再入定啲貨先。到咗2027年之後呢，即係2028年如果有升幅嘅話呢，就可以睇住個價嚟食啦。同埋如果真係有住屋需要都係買嘅，咁啊買樓當租樓，前提下你要有錢俾首期。有好消息，中國大陸嘅政府有機會係幫助香港政府振興經濟，或者係有啲特別嘅政策，香港嘅經濟同埋樓市係有幫助嘅。咁所以咧喺香港25年當中，經濟方面就有一個好好嘅轉機。跟住就睇到咧香港咧天空之中咧有一個好異象嘅天象。呢個5年當中有冰雹啦，水上面有好多魚飛出水面嘅，咁就表示咧香港25年當中要小心地震或者係地陷。啲人喺香港25年當中瘟疫都會大爆發，所以有部分人都會重新又係會中招啦，咁就要小心安全嘅問題。8至9級颱風嘅狂風暴雨嘅低洼嘅地區，尤其係新界咧都會水浸。樓市方面咧，25年咧樓市真係會比較熱鬧嘅，買樓嘅人咧就特別多啦，同埋政府會有啲新嘅政策，對樓市方面都有啲幫助嘅。咁你大家都知，前幾年都係5年當中樓價有啲上升嘅空間㗎啦。年尾咧都有防樓價再跌嘅狀況出現，所以想買樓嘅朋友特別要留意呢一個樓價咯。咁就25年當中又升又跌啦，咁就喺25年嘅一個好特別嘅一年咯。權朗師傅呢，除咗預測咗蛇年會有8至9級嘅風暴，低洼地區例如係新界會有水浸現象出現，住新界嘅市民要多加小心，做好最惡劣嘅準備。樓市方面呢，受惠於中國政策，香港樓市呢會呈現先升後跌嘅走勢，仲形容2025年有升有跌嘅樓市呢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年。我可以講一句，今年嘅樓市呢，只有繼續跌落去，冇可能會起得到，因為經濟一路咁樣衰退落去，你外來嘅投資又冇啦喎。香港市民係咪真係有咁多錢去買樓呢？係冇嘅。咁如果冇嘅嚟講，佢哋係點啊？只有賣樓多過買樓啦。樓市何來會升上去呢？只有再跌落去。我嘅睇法呢，今年嘅樓市會最低限度跌10%至15%。依家嘅股市呢，就升到2萬幾點啊！不出2個月，我包佢跌。最後一位呢，就係我哋上一期都有報道過嘅車工解簽師傅陳天恩。陳師傅呢，好明確咁預測咗樓市呢
只會跌唔會升，而跌幾多呢都有一個數字，最低限度呢都會跌10%至到15%，而且呢，佢仲預測埋股市不出2個月包佢跌，不過跌幾多呢就冇透露。聽完咁多位師傅對於蛇年樓市嘅預測，相信大家對於2025年嘅樓市呢都有一個大概嘅輪廓㗎啦。咁我哋到咗今年嘅年尾呢，即管返嚟睇一睇，到底邊一個師傅最準啊？好，我哋今期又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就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